話咧，撒拉咧，當佢咧接受神嗰個應許嘅時候咧，佢係似一個咧已經死咗嘅人啊。咁個死係點樣樣嘅咧？咁死咧就係咧環境決定你點樣情況啊。一個死咗嘅人咧，若嗰個環境熱咧，佢嘅就一樣熱；如果環境凍咧，佢就會凍啊。佢冇辦法改變外邊嘅情況，佢只能夠咧跟住嗰度做啊。經文咧就話咧，佢過咗生育嘅年齡啊，咁另外啲經文話咧，佢個月經已經斷絕啊，所以咧係冇可能咧再懷孕噶啦啊。咁所以佢嗰個嘅佢嘅結論啊，創世記第16章2節，佢耶和華使我不生育，唔單止咧係佢冇得生，而且佢係話神決定我冇得生嘅啊。咁所以咧佢咧就開始諗計仔啊，咁咧就搞出夏甲出嚟，然之後夏甲又生咗以實瑪利啊。當佢搞呢啲嘢出嚟嘅時候咧，結果就帶俾佢自己好多痛苦，係咪啊？即係話咧，妾侍咧就睇小佢啊，蝦佢兒子咧，佢起死喺亞伯拉罕面前嗰度喊啊等等咁樣樣噶。所以咧，撒拉所經歷嘅係不信，因為佢嘅不信，所以咧人生裏邊咧帶嚟好多嘅咒詛。嗱，我今日咧想特別講呢樣嘢咧，因為咧我哋每一個人咧唔係一開始就係即係信心嘅勇士。好有大能啊咁樣，唔係嘅，我哋同撒拉一樣係會軟弱嘅，會懷疑嘅，會自己亂搞亂撞咧，搞到咧即係一鑊泡出嚟嘅嗰個情況嗱。咁咧我估佢第一個嘅思想，耶和華使我不生育。第二咧，佢自己搞咗咁多問題出嚟咧，佢就話抵你死啊！你咧就係咧違背神。所以咧，神離開咗你，神咧放棄咗你，神咧唔再喺你嘅人生嗰度工作，神咧唔會再喺教會裏邊做啲咩。嗱，今日咧我特別有呢種嘅感覺，就話咧香港好多嘅教會就係有呢種嘅感覺，就話神咧已經離開我哋，神已經放棄咗我哋嗱，神咧已經咧唔再理我咯，咁樣嘅情況冇可能有子孫係嘛自己都死啦。邊度仲有子孫嘅咧？咁撒拉喺嗰個承受神嘅處罰嘅時候咧，佢就見到佢自己嗰個嘅身體係嘛？嗰啲頭髮咧開始白啦，皺紋咧越來越多啦，嗰啲牙又冇啦，眼又蒙耳又聾即係行路都好辛苦嗰個經文話彷彿已死。即係離死一步噶啦，睇佢個樣咧就係好似個活行路嘅骷髏骨頭咁樣樣，所以大家要知道，當撒拉生仔嗰時，佢個身體係咁啊嘛，呢度講話彷彿已死啊嘛，係嘛佢睇到自己咧嗰個情況係每況愈下。嗱，今日咧我特別要講呢樣嘢，就話咧我哋好多嘅人，無論咧我哋個人嘅生活，無論我哋嘅工作或者我哋嘅侍奉。我哋都有個感覺咧，就係神放棄咗我冇嘢睇噶啦，係唔會咧再有希望啊！